邊喺呢度。我見到啦，我哋今日嘅主角酷媽媽已經嚟到啦，我哋同佢揮揮手，第一叫佢快啲啊！OK， 酷媽媽嚟到咧就代表住我哋咧開始咧會影一啲嘅合照先，係啦，咁咧小朋友可以上播啦，喺度見到已經上咗播啦，咁犀利嘅啲爸爸，呢個都係家長嘅熱身啦。咁啊，酷媽媽咧今日好忙啊！佢除咗係大家見到嘅舞台時間啦，其實都做咗好多公關工作㗎。咁所以咧，請大家俾一次大力嘅掌聲，再次歡迎酷媽媽。隊員一齊咧嚟到我哋當中 ，OK，one more picture， one more picture of the guests， OK， 我哋要影咧，係啦，係同我哋今日嘅嘉賓一齊咧就係合照嘅。可以三位呢邊會靚啲，係三位呢邊。有邊邊啊？我哋企呢度呢成，我哋企呢度呢成。球隊嘅隊員今日都嚟到呢一度一齊參與我哋今日呢個 party 啊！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繼續有請我哋嘅明窗可以嚟到我哋台前啦！朱寶寶，真係乜嘅？真係乜嘅？其實晒，啱啱過，可以接我，名槍嘉賓包括咗有咧就 ASOS Hong Kong Limited 總經理馬健良先生馬生，再次嚟到大家嘅當中，你俾啲掌聲，多謝馬生，多謝 ASOS。繼續咧，我哋有請日本國紅本縣政府香港代表事務所所長當田美花所長，你所見到啲同埋酷媽媽咧，我哋同大家係一齊影張相嘅，咁啊，我哋大家要注意下安全至上 ，OK。好，我哋會一齊影張相留念 ，OK。喺呢度，1、2、3，耶！好 video 呢一個，好 video 嘅 video， 希望大家幫一手，我哋一齊大聲講酷媽媽，可以嗎？好嘅，幫住我哋嘅 video 啦，1、2、3，酷媽媽，俾啲掌聲大家，好興奮啊！今天真係太好啦！咁我哋今日咧呢度係1公里嘅賽事嚟嘅，1公里咧都係親子樂，係啦，親子樂。咁所以咧，大朋友、小朋友記住啦，我哋要好好照顧大家嚇。我哋希望咧係安全。稍後時間咧12點嚟到主角台嗰度咧，係同大家玩遊戲啦、抽獎啦，更加咧就會同大家合影嘅。希望大家都唔好錯過呢一陣間12點嘅時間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會係一個 run 出嚟嘅，水站咧會喺終點附近，喺呢條路嘅後方，陣間一路大家沿路跑就可以㗎啦。我哋工作人員咧沿途都會有指示俾大家，所以咧唔需要擔心。係啦，我哋起步帶咧將會差唔多時間嘅時候咧就會拉開，係啦。不過咧希望大家都注意安全嚇。